呢條 trail 咧前身係一條鐵道嘅路線，好清啊啲水，係做緊特價嘅，唔同分店嘅 Costco 減價蔬菜嘅區域。今日嘅天氣咧就其實一般嘅，而家我哋就去 Peak District 其中之一個好出名嘅小鎮 Bakewell， 而家就大概仲有5分鐘咧，我哋就到啦。首先咧就去咗呢一度 parking 啦，價錢方面咧泊全日就6.6磅，如果4個鐘咧就係5.5磅。今次去嘅地方就係位於 Peak District 嘅 Monceau Trail， 都係一個幾出名嘅地方，由 Bakewell 連接去 Bedmount Mill， 全長咧大概有13公里。呢條 trail 咧前身係一條鐵道嘅路線，而家咧已經唔再用，所以咧就改建成為咗一條健行嘅路線同埋單車嘅路線。可以睇一陣羊羊先，喺呢度有羊羊睇。當日咧，我哋選擇咗 Bakewell 為我哋嘅 starting point， 全程咧都係行平路㗎，冇樓梯或者大斜路。間唔時咧，亦都會見到一家大細推住 BB 車咁行，所以呢條路咧就真係啱晒新手、老人家或者小朋友。呢條路嘅景色主要都係自然風景為主。頭先有講過啦，佢嘅前身咧係一條鐵道嘅路線。喺2011年有6座嘅隧道就重新開放俾行人同埋單車。隧道入面咧係有燈光嘅照明，所以咧係唔需要用到電筒㗎。過完隧道，另一邊嘅景色咧就完全唔同啦。而家行緊咧就係高架橋 Monceau Viaduct。我哋有行少少嘅山路落去啦，落到去咧就會見到一啲橋仔同埋河仔啦。呢一個位置咧，亦都可以由下而上咁樣欣賞由19世紀建造嘅 Monceau Viaduct。呢一度另一個 viewing point 咧就係上山啦。如果咧你上山嘅話咧，就可以喺 Monceau Head View Point 咧就向下影，咁咧同時就會影到橋啦同埋峽谷嘅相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次時間唔夠就冇行到。回程嘅時候咧，就入咗呢一間 cafe。今次咧係我哋第2次去 Peak District 啦。第1年嘅夏天，其實我哋去過 Downstairs 呢個地方，好清啊啲水。嗰陣時候係夏天，而且嗰一日咧天氣係非常之靚嘅。詳細嘅路線咧可以睇翻我之前嘅 video。好，而家要攻呢個頂，呢個點，係咯。下一站咧，我哋去 Costco 入油，順便補埋貨。今次咧，亦都會介紹下喺 Costco 裏面咧有啲咩嘢，我都覺得係幾值得去買同埋食嘅食物。第一樣一定要買嘅就係蝦餃，1 kg 有40隻蝦餃，呢隻係好味過。
而今個月 Costco 咧係做緊特價嘅，睇緊片嘅你咧就記得要去 Costco 入貨啦。第二個咧係黑芝麻包，呢個咧估唔到係咁好味㗎。都係分咗2袋嘅，咁咧一袋入面8個咯，因為 total 16個，就咁咧一攞出嚟就咁蒸得噶啦，唔使特別話解凍。原來咧佢有介紹可以微波爐啦、air fry 啦、pan fry 都有，不過我哋每次咧都係用就咁蒸10至15分鐘。餃子咧都係好多地方都有，長時間都會喺屋企有。呢個係蝦嘅餃子，餃子呢度都有幾款。呢度咧都買到泡菜，呢個係好味㗎，平時喺香港都有食開，我哋都係經常會買嘅。呢款香港都會食嘅韓式炸雞，呢度都有得買，11.49，好味，同埋好方便，可以返屋企咧就咁樣整完就得啦。但係我覺得個辣醬有啲太辣。佢通常我都唔會落晒成包。1.5 kg 嘅金奇異果，價錢咧就冇 VAT， 8.49。數下入面有幾多個先？即係一盒有10個，我覺得要睇大細。不過你見呢一個其實勁大個，好似我拳頭咁大。金奇異果，佢都有綠色嘅奇異果嘅，咁綠色奇異果就梗係平啲啦。隻都有少少唔同嘅，咁都好正常。但係呢個應該最大嗰隻。雖然好唔健康，但係屋企咧都會常備燕豆麵，因為太方便啦，又平又抵食。喺其他超市都比較難揾到青魚，而佢嘅價錢呢都係依返個重量而計算嘅。通常一盒呢會有8條。雞蛋呢，呢一個係平，有5打蛋啦。如果係大 family 或者成日食蛋，都建議買。最後一個想介紹咧，就係麥盧卡嘅 Honey。佢最特別就係佢有一個天然嘅抗菌能力。不過咧，就一定要有認證先至會有真正嘅醫療等級效能。咁個數值越高咧，亦都代表佢嘅效能越強。但係相對地咧，個價錢亦都會比較高嘅。我哋有去過唔同分店嘅 Costco，
發現唔同分店嘅貨品呢會有少少唔同嘅，甚至之前去過一間係有減價蔬菜嘅區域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呢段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